Hello，大家好。咁啊，今日我幫大家示範咧，就係做一個煲頭瘦面一個咁樣嘅醫學美容嘅程序。咁啊嗱，咁今日睇睇呢位小姐係啦塊面啊嚇。咁佢比較方塊面啦，比較方。咁咧就因為見到咧呢個咀嚼肌係比較大嘅，係啦嚇。咁啊突咗出嚟。咁佢呢個顴骨就比較突出啦。咁呢個咀嚼肌係比較大，所以邊有呢個凹落去嘅。所以我哋覺得咧就需要咧就將呢個位置咧就打翻平少少，即係縮翻入去，咁咧望落去就好睇啲啦嚇。咁呢邊一樣啦嚇，一樣係。咁呢個顴骨佢比較突出嘅，係啦嚇。咁啊呢個有個坑凹落去，而呢度咧就係一個咀嚼肌啦嚇。咁呢啲面型應該效果就幾好嘅，係啦嚇，幾好嘅係啦嚇。咁我哋陣間就喺呢度打5至7針咁上緊咧，就打喺呢個位置係啦，就等佢幾個禮拜，慢慢就會有效果見到噶啦嚇。好嗱，咁大家睇睇啦，我哋點樣開呢個肉毒桿菌啦。好，咁我哋而家示範點樣去調配一支Botox啊，一支全新嘅Botox喺盒度攞出嚟。咁咧就呢個係消毒藥水嚟嘅。咁啊，拍開咗個樽蓋之後咧就消毒啦嚇。咁而家我哋去準備Botox嘅溶酶，咁就係呢支啦嚇。咁啊抽咗出嚟之後，就篤入去一支全新嘅Botox裏邊，你睇下自動吸入去，我哋唔使擠嘅，因為所有全新嘅Botox都係抽真空嘅。咁我哋調配好咗支Botox之後呢，就要將佢轉移落去兩支幼身啲嘅針筒裏邊，方便我哋打嚇。咁樣我哋就可以更加精確咁樣控制注射個位置同埋個份量。我哋要明白，無論呢個份量幾大都好啊，如果注射嘅位置唔啱啊，個份量大到打到個病人入醫院啊，我哋都做唔到瘦面嘅效果嘅。咁所以呢，我哋要明白注射嘅份量同埋注射嘅位置都同樣係非常之重要嘅。好，而家準備開始㗎啦。咁咧就完全大家可以見到清楚，呢一嚿好大個肌肉係啦嚇，我哋就叫咀嚼肌啦嚇。好，放鬆先啦，好，攞住，根本上可以成隻手捉住呢個咀嚼肌。好啦，咁咪有少少痛啊。咁打之前都要抽啦，係啦嚇，make sure唔好打到啲血管。咁大家見到都冇流血嘅，係啦嚇，好，冇流血嘅，好，撳一撳啦，放鬆，係啦。第二邊啦，放鬆先啦。好，消毒咗啦，係啦，放鬆，係啦，咬住，好，咁夠機會喺度啦，夠啦。亦都係一滴血都冇嘅，係啦，見到啊？一滴血都冇，好，撳一撳，係啦，好，放鬆晒得㗎啦，係啦，好，咁就個過程就係咁簡單，係啦嚇，咁咧就個效果咧要等1-2個月之後先至會見嘅，係啦，咁我哋覺得可能個零月之後咧就會再係啦影一影俾大家睇睇嗰個效果係點樣。OK。咁今日到此為止，唔該晒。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就係我上次示範打Botox瘦面之後2個零月㗎啦嚇。咁效果非常之好啊嚇。咁陣間大家可以睇睇啦。咁我就唔會話淨係俾2幅係正面嘅圖片，之前之後咁俾大家睇，就話睇下幾好咁樣。因為咧一個靜止嘅圖片咧，其實就好容易造假嘅。
好多手機程式啦，甚至乎好多軟件都可以透過一兩個好簡單嘅步驟咧，去修圖，將塊面本身好肥嘅修下修下咧就變到好瘦啊！咁咧就我中意用一個咧就係環迴180度咁樣嚇影俾大家睇嗰個瘦面嘅效果，咁大家可以分析下邊個位置瘦啊嚇，咁啊更加清晰啲知道嗰個效果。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咁樣嘅環迴咁去影一個效果出嚟咧，就唔係咁容易造假係啦嚇。咁而家我哋就去片俾大家睇睇嗰個真實嘅效果。好，咁我哋而家再嚟分析下個面型啦嚇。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個咀嚼肌好犀利㗎嚇，好發達嘅，直情懟咗去前面同埋懟咗落去下邊啊。咁所以令到望上去面型咧脹卜卜咁樣嘅，係啦嚇。咁你睇下呢個正面相啦嚇，望到佢好似好脹卜卜咁嘅原因就係個咀嚼肌。呢個就係我哋注射咗 Botox 2個幾月之後嘅效果嚟嘅，可以好明顯地見到佢之前好發達肥大嘅咀嚼肌咧，已經冇再懟咗上去前面啦，同埋跌咗落去下邊嘅。咁成個面型咧都纖細咗、瘦咗同埋尖咗嘅，冇以前咁包面嘅嚇。咁呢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啊！咁所以好多人都問我話呢個係咪佢嘅孖生姊妹嚟㗎？咁其實我可以100%話俾大家聽，呢個係佢自己本人打咗 Botox 之後嘅效果嚟嘅，冇做過任何其他嘢。好，呢個呢就係 Botox 瘦面之前同埋之後嘅輪廓比較啊！箭嘴所示就係嗰個好發達、好大嚿嘅咀嚼肌，佢直情係大嚿到懟咗上去前面，同埋懟咗落去下邊，令到塊面望落去好似好肥好脹咁樣啊。Botox 注射就可以令到嗰個咀嚼肌咧就嗰個 size 縮翻嘅，因此望落去個面型咧就會瘦削咗，同埋咧就係尖咗，望落去個輪廓好睇咗嘅。